好多人一講到安全感咧，第一個反應就係我係咪太脆弱，我係咪太依賴，我係咪有問題呢？但我想講心理學咧就會話啦，安全感從來唔係天生就有㗎，佢係慢慢學翻嚟。如果你成長嘅時候情緒被忽略，需要嘅時候被人打斷，咁就冇俾人接受過。你嘅大腦咧就會做一件事啦，佢會學識咗隨時準備失去，因為準備失去比起再次受傷更加安全。所以你就變成啦，好識得睇人眉頭眼額啦，好快調整自己，好驚做錯，並唔係因為你天生嘅不安，而係曾經冇人幫你穩住你嘅情緒。呢種狀態心理學咧就可能叫做後天安全感不足。佢唔係一種病啦，佢只係一種適應環境嘅結果。問題係當環境已經變咗，你嘅系統咧仲喺度自動防禦，你唔係活喺依家度，你係用以前嘅經驗保護緊依家嘅自己。所以你嘅不安咧並唔係敵人，佢係一個太早學識獨自撐住嘅你。呢一個星期我會陪你慢慢分清楚邊啲係現在，邊啲係過去。如果你聽到呢度咧，突然間有一種鬆一口氣嘅感覺，你可以坐低呢條片咧，係提醒翻自己，我並唔係冇安全感，我只係被人訓練咗，我唔可以安心。